聽到一啲其實最 touch 到我嘅啲觀眾，其實佢哋有好多都放低咗自己曾經好熱愛嘅事，因為基於可能現實妥協唔夠勇敢，或者各種客觀條件，而呢套戲佢哋睇完喚醒翻佢啲嘢，佢哋會覺得好似我想再試下咁樣咯。歡迎嚟到電影大道，我係主持人丁建峰。今日我哋有填詞 L 嘅導演黃以琳，監製黃開。一開始我要問下你兩位係點樣開始中意電影？其實好細個係中意睇電影嘅，咁就有時因為我喺九龍城讀書，咁就完成咗一啲考試啊，或者係一啲學校嘅活動，即係好攰嘅時候咧，我都會買張飛同啲同學仔一齊喺九龍城嗰度睇。做導演呢？做導演其實就比較唔係一個好 well plan 嘅事情。本科就讀 biology 啦，然後就 minor 咗 communication， 咁中間就有一個 course 叫做 understanding movie。第一次知道原來電影有得讀，有咁多理論嘅喎，咁就開始好似想進一步了解呢樣嘢，咁於是就報咗浸會大學一個3年嘅master class 咁樣，讀咗嗰個3年 master course 之後，就開始接觸到製作嘅嘢啦，然後咁啱嗰陣時就有一啲電視台嘅 recruitment， 咁於是就做咗編劇咁樣。咁阿開咧？阿開我知道就即係電培啦，電培之前有電影呢個念頭未？其實我細細個好中意睇電視啊嗰啲啦，同埋我發覺自己對於拍嘢咧係有少少天分嘅。即係我小學嗰陣已經解釋俾大家聽咩叫做對 cut 㗎，即係會有同學仔同我講，點解佢會對住我哋講嘢咁樣嘅嗰個電視機入邊嗰個人？我就話唔係啊，佢係對住頭先同佢講嘢嗰人講嘢啊，即係已經有對 cut 啊、愣膊啊咁樣嘅一啲 concept 喺度啦。之後就係咯，我讀完大學我就其實一直都冇讀電影相關嘅嘢，不過我喺中學嘅時候咧就已經做校園電視台咁樣，咁就揸住部機乜都拍，就唔識剪就所以冇嘢出街嘅。我大學畢業咗之後就讀咗1年電影專業培訓計劃啦，即係你讀嗰個 course 啊，即係其實我係同學啦，一齊都有拍過好多短片嘅嗰陣時，出嚟自己搞 production house 啦，咁樣一直都想揾機會拍電影。咁就一直都做住廣告先，然之後拍住短片先咁樣。咁啊直接去到 Covid 期間咁樣，即係大家都冇乜嘢拍，而家竟然有個機會話，喂，我哋要好急咁樣開一套好 low budget 嘅戲喎，仲可以拍鬼添，即係有真鬼嘅。嗰陣時已經有鬼呢樣嘢喺度㗎啦。其實係最大吸引到我嘅想拍呢套戲嘅原因，因為嗰陣時未知幾時開翻關啊！即係唔使理內地市場咁樣，咁就可以好隨心所欲拍鬼片咁樣。咁我就好，我想試下，咁我就拍咗《猛鬼3部》呢個故仔。咁你兩個係點識嘅咧？應該係喺我先浪潮，即係2013年拍先浪潮嘅時候。咁佢嗰陣時係做緊機燈組。係啊，我哋讀書嗰陣，我係機燈組噶嘛，你都係機燈組噶嘛？副導演組，副導演組。咁我嗰時就幫個攝影師做推車軌。即係畢咗業之後出去做嘢嘅時候。係啦，freelance 做推車軌啊！你知我哋嗰時成日都要練推車軌啊，攝木室啊，鬥快放沙包啊嗰啲嘢噶嘛，係啊。咁嗰時就幫個攝影師推車軌，嗰個攝影師就係幫佢拍《先浪潮》嘅攝影師。都一路合作到而家，其實金都同 TL 都係嗰個攝影師。咁但係嗱，即係譬如我哋喺行內，我哋會識到好多人啦，但係佢未必一齊可以共事咁多年或者合作咁樣。即係你哋覺得係咩原因令到你哋可以作為一個拍檔咁樣嘅形式合作？喺行內好強烈嘅感覺就係好多合作關係係叫做虛無全勝，即係你合作咗有啲你就沒有下次，但係你未必係交互嘅，只係知道沒有下次啫。咁就一路落嚟10年就係每一次都有下次咯。我哋嘅合作就係咁，然後直到去拍金都啦，咁佢就係做導演組嘅嗰次，反而係咁就開始覺得好似我哋自己可以 handle 到一啲細 project 咁樣。
我都從一個角度有睇到嘅，即係因為我哋識啊嘛，咁所以我有開嘅 IG Facebook。咁譬如你嗰啲改名我有經驗系列啦，即係嗰啲嗰啲 game 位，你真係會出街噶嘛？呢個改名我會 cap 翻你啲圖擺翻晒出嚟，係啊，即係我知道你嗰啲笑位係升嘅咯。係啊，其實除咗話頭先先浪潮識咗之後，我哋第一個真正合作嘅 project 反而係一個 production house 咁啱揾咗佢導演，又揾咗我寫稿，咁就係一個政府嘅 project 嚟嘅，就係做一啲介紹驗樓驗窗嘅一個嗰啲 topic 嗰啲嘢啦咁樣。咁就嗰次嘅合作係幾有趣嘅，即係明明一個好似好悶同埋好難 present嘅一個 idea，但係喺我哋兩個嘅合作底下咧，就變咗一個好有趣嘅短片。係啊。咁就開始覺得好似咁啱我哋，即係個才能上有少少 match，就係佢可能會比較係導演方向，即係或者係佢係度橋方向嘅，而我係比較中意寫嘢，同埋我中意 lay back 少少，我唔係太中意同好多唔同崗位嘅人接觸，咁所以呢個合作嗰個配合就好似即係幾 perfect match。除咗你話頭先嗰啲 production 咧，我知道你仲有搞坎坷影展，早幾年講下坎坷影展啦。呢個都算係令我哋合作關係再升一步嘅一個大 project 嚟嘅。係。就係為咗當時唔記得咗我哋某一個 job 一個短片 job 嚟嘅，就係一個廣告，咁就係想 mock 嗰個屍殺學車。咁嗰個屍殺學車其實就係一個阿君拍嗰個係咪？係啊，係一個駕駛學院嘅廣告。咁嗰陣時就啱啱上呢個屍殺列車啦，咁我哋就 mock 咗個條件。就變咗個駕駛學院嘅廣告，就話：你車就唔會俾個僵屍揸㗎，唔係僵屍嚇㗎啦，會俾佢追㗎啦咁樣。咁裏邊因為某一個 caption，我哋扮嗰啲好多電影節啊嘅時候，就度咗個坎坷影展喺上面。之後大家睇到呢個名，就覺得喂，好似幾好笑喎，有個咁嘅有啲內涵喎呢個影展咁樣。咁就為咗一個 get 就開始真係着手籌備咗。我上次謝票先知，原來你已經結咗婚。係比較低調少少。係啊，即係老公係台灣人。係啊。咁你除咗話喺台灣結咗婚之外，我知道此時此刻你都有去參與production，即係嗰個機會又點樣嚟嘅咧？我諗主要係因為金都喺嗰邊都算有少少業內嘅人知道，咁就因為有金馬獎一啲提名咁樣啦，咁就當佢哋知道我其實會喺台灣頻繁出現啦，即係kind of 嫁咗過去啦，咁樣講易理解啲。咁嘅時候，咁佢哋就都幾主動 approach 我嘅，好多 production house，即係除咗你講此時此刻，其實有啲電影嘅 project 啊都會揾我，或者係電視劇嘅開發案都有一齊做咁樣。嗰邊嘅環境係點啊？你覺得？可能工作嗰個思維有啲唔同，即係佢哋可能嗰個壓力，當然佢哋市場壓力都係有，佢哋開拍能力都壓力都係有。咁但係佢哋嗰個因為多咗政府嘅叫做補助嘅嘢，所以佢哋相對嗰個環境好似可以 welcome 多啲嘅開發案，即係所以開 project 呢件事係比較百花齊放啲，即係你諗到就可以試下寫啊，然後攞補助同你一齊寫劇本啊咁樣。分別上，你哋覺得香港拍戲同台灣拍戲有冇啲咩係好唔同，而你覺得係可能係好啲嘅？好明顯好啲嘅部門，我覺得係聲音嘅部門。因為佢哋有空間時間，即係因為我哋有時講得滯，真係第一個犧牲就係聲，我唔理啦，翻去啦，後背啦，之後唔好等聲，唔好等飛機聲，拍咁。咁但係佢哋你會 feel 到佢嗰個聲音部門係好在意自己嘅崗位，而佢唔會影響你拍攝，即係佢會可能提早到 location 收咗啲聲先，或者佢哋自己墊後，唔介意自己 OT 再收埋啲聲咁樣咯。咁我覺得可能係一啲講究 detail 嘅嘢，佢哋會好少少嘅，即係譬如場記，我哋可能好簡單 mark 一行，但係佢哋場記係會一頁紙一個鏡頭 mark 好多嘢咁樣。咁呢啲我諗香港就未必會用呢樣嘢去即係花時間去做。阿開咧有冇補充啊？我覺得佢哋嗰邊多好多文化嘢咯，即係例如我哋好多嘢好為咗快、為咗效率可以犧牲嘅嘢，佢哋嗰邊會做得好足嘅。例如食飯。佢哋有好多個餸啦，首先我哋通常都冇乜質素好好多啊嘛，質素好多啦。但係佢哋食完飯之後，因為佢哋有個環保嘅文化，所以佢哋要每個人自己會食剩嗰啲咧，就即係廚餘咁樣要分翻好筷子係筷子嗰啲。哇，好整齊喎！聽落個都做得好足嘅，同埋佢哋係食足3餐嘅，佢哋即係每一日都食足3餐嘅。我哋試過有個短片得3個景嘅啫，3場戲，我哋食咗2餐飯。食咗2餐飯，去睇3個景，食咗2餐。但係冇影響到，即係冇 delay 啊，或者係點樣？我覺得即係因為佢哋個budget 或者佢哋嗰個
條件係可以俾佢哋咁樣做咯。但係如果擺翻嚟香港，未必有呢個條件咁樣做，即係可能3個景我哋通常1日都拍晒㗎啦。但係睇台灣就有條件分開3日去拍咯。OK， 呢度咧我就要問你哋關於填詞 L 嘅問題啦。咁填詞 L 大家都會有好多人入場支持，即係亦都會另一個焦點咧就係自資啊，即係你哋自資拍呢一套戲。因為其實我哋咪合作咗10年以上嘅，中間其實經歷好多即係我哋譬如我寫劇本，佢做導演嘅一啲 project 啦，或者係有啲 project 揾佢 approach 佢做導演啦，我哋都會慢慢個 project 好多時候都會陷入一個越嚟越沒有趣啊，或者好多限制啊，或者慢慢變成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呢一個困局嘅。而每一次咧，我都好豪氣咁講，幾百萬又唔係冇，自己做老細先拍啦咁樣，我每次咁講。而其實就真係冇。其實我真係冇幾百萬。其實就真係冇。咁所以就一路有一個自資嘅呢個概念喺我哋腦海裏都好耐下㗎。咁直到我拍完金都，咁其實因為嗰陣時疫情問題啦，咁都戲院啊又 lockdown 啊，然後又有啲 project 可能其實本身諗住開嘅，但係又因為電影公司話疫情啊冇理由而家開戲㗎，又會有 turn down 啲嘢，咁就覺得悶悶地，然後佢又覺得金都 OK 啦，咁不如拍第2套咯，自己細細地咁樣，咁就問我第2套想拍乜，咁就開始攞嗰個原著出嚟，大家一齊研究可以點樣做。因為其實補充少少就係因為金都係一個好低 budget 嘅電影啦，然之後我做猛鬼三寶亦都係一個低 budget 嘅電影，之後我哋就有咗啲用低 budget 去拍片嘅經驗。你都知我哋平時拍片都係好實際嘅，好 practical 嘅係嘛？即係都知道啲錢大概點用，咁我哋就唔膽粗粗覺得其實呢一個題材我哋其實好難攞到好大嘅 budget 嘅，即係自己計算啦。如果我哋要大 budget，可能有好多嘢要犧牲，就係要揾到要用一個我哋未必係我哋最想用嘅演員啦，或者可能要加好多我哋本身個故仔唔想要嘅唔需要嘅商業元素入去啦。咁之後就諗，我哋想最原汁原味，不如真係自己投啦咁樣。咁就所以一開始就已經即係唔考慮揾投資者呢樣嘢咯。咁填詞嘅電影應該係冇啊嘛？呢個世界上有冇研究過？廣東話好似冇，廣東話冇。英文有嗰啲songs music 嘅 lyrics 嗰啲，都算有 lyrics 喺個 title 度嘢咯。係，即係既然係即係缺乏一個前車可鑑嘅情況下，你哋點解咁有信心會就選擇呢個題材去自資啦咁樣？我可以講一講嘅，因為其實呢個 project 係好適合我哋去做。因為首先 Lawrence 係一個填詞人，即係佢唔係淨係識填詞，即係佢係知道填詞嘅一啲佢為填詞奮鬥過嘅，其實呢套戲就記載住呢個歷史啦。係啊，所以其實呢套戲係得佢可以做到嘅，即係現今香港嘅話。同埋因為我睇過嗰本書，然之後發覺其實佢舐嘢嗰啲古仔全部都好得意嘅。咁我一定要佢拍，因為我好想睇佢舐嘢。係啊，所以就。係啦，即係我哋冇前車可鑑嘅情況下，我哋都覺得係即係可以去做嘅一個 project 咁樣。資金唔係話好多，但係點都要有資金噶嘛。咁你做嘅嘢都一定有一啲要求噶嘛。咁點樣控制個成本啊？你中間或者有冇一啲取捨你可以分享？因為我哋係冇勾筆呢個 concept，因為我哋就係得咁多嘅啫，其實冇得勾嘅個筆，冇空間勾啦。係啊，我哋只可以真誠打動你啊！因為其實老實講，我覺得我哋所有 crew 都係 underpay 嘅，因為佢哋付出嘅嘢實在太多。crew 同 cast 都係啦。係 crew 同 cast 全部都係 underpay 嘅，即係對於佢哋付出嘅嘢嚟講，即係例如我哋其實俾後期嘅朋友都係好少錢啦，例如幫我哋做 scoring 嘅黃建威，佢直情 book 咗布達佩斯嘅一個studio 去錄個真嘅 strings 咁樣。呢個唔係我哋 budget 可以做到嘅嘢嚟嘅，但係因為佢哋都想件事好啲，就自己俾咗錢出去。係啊。你哋眼中夢想係點啊？話敷得住啲咁。係啊，就要睇你啲心靈拷問嘅嘢。夢想就係追唔到嘅嘢咯。係啊，追到就唔係夢想啦。係啊，對我嚟講就係咁簡單。夢想係傳說嘅一樣嘢，
係唔存在喺現實生活中嘅嘢。因為好多即係睇完填詞 L 嘅人好深感受，即係俾呢套戲感動啦。另一樣嘢就係佢係對於夢想呢一個定義啊。因為平時睇關於夢想嘅戲，熱血啊，最後佢都大團圓結局㗎嘛。但係填詞 L 唔係，即係佢反而係有一種對夢想有另一種理解、另一種感受。咁我想知道喺你哋眼中，即係點樣有咁嘅設定啦？點解唔改編佢就係大團圓結局咧？我哋一開始想拍填詞 L 嗰陣咧，係有一個好 evil 嘅想法嘅，因為導演嗰時拍金刀嘅 evil 嘅想法就係想大家睇完金刀之後咧，就想結婚嘅就唔好結婚啦，結咗婚嘅就離婚啦。咁我哋拍填詞 L 就係想大家放棄夢想呢樣嘢，因為追夢係好危險嘅。咁我哋的而且確係一直都用呢個諗法去拍嘅。咁我哋剪出嚟之後發覺，哇，好 sad 啊個 ending， 即係睇落即係依家個版本嚟先，唔係之前再之 sad 前啲，再 sad 啲嘅。再 set 啲 set 到我哋揾咗啲前輩睇就話，哇！你好似拍咗兩套戲嘅喎，因為一開始幾分㗎嘛。係，即係校園生活都仲係好開心啊！其實係啊，去到後半好似哇，你哋不停咁折磨緊嗰個女主角。寫實到黐咗線嗰度後邊，即係本身嘅版本。係啊，即係好慘咁樣。同埋嗰個前面好分，後邊寫實到黐咗線呢一個對比咧，係真係可以殺人嘅，我覺得係，因為你係捧到好高啊前面嘅情緒，之後後邊就嗱現實就係咁噶啦，就真係幾危險嘅呢套戲。咁就到最尾就覺得其實我哋自己唔係咁絕望咯，因為我哋自己都攞錢出嚟拍一套電影，然後去追求緊我哋認為美好嘅事物，追求緊我哋覺得想維持嘅一個作品嘅狀態。咁其實我哋唔係咁慘啫，冇我哋想象中咁冷血嘅，我哋都有人性嘅一面嘅。咁我哋就去到後期嗰時就盡量吞翻件事。我記得大約係結尾啦，就係阿鐘樹即係女主角，佢就去咗台灣㗎啦嘛。咁佢就喺個便利店裏面聽到自己嘅作品啊嘛。呢個設定你哋背後係點解會有咁嘅？我記得我哋拍開頭同埋寫劇本嘅時候，其實未有呢個結局嘅。去到因為未有完整劇本啦，所以未寫到最後。咁就係啦，某一日我係喺台灣度，真係喺個便利店度聽到一首廣東歌，但係唔係我寫嘅，係一首我都認唔到係咩嘅樂隊歌嚟嘅。咁就同身邊嘅台灣人講，聽下咩嚟嘅。咁佢哋當然反應就係我聽粵語歌，佢哋講唔到更多，就係廣東歌咯咁樣。咁一下嗰個感覺好奇妙，因為我覺得呢首歌好似將我帶咗翻某個地方咁樣。因為嗰陣時有疫情啦，都幾耐冇翻過香港。佢除咗即係將我帶咗翻香港之外咧，佢仲將我帶咗去以前，即係帶咗我去好留意歌詞，好着緊歌詞每一個字嘅嗰個我嗰度。咁就覺得哇，呢個應該係結局嚟嘅咁樣。咁我就即刻 WhatsApp 話我諗到結局就喺便利店聽到首歌。你哋兩個如果純粹好單純咁樣從你哋心底裏出發啦，你哋覺得希望觀眾睇完呢套戲得到啲咩？拍之前同而家上映咗一個禮拜有少少唔同嘅。拍之前我覺得可能係話嗱，呢個就係我嘅追夢經歷啦。如果你冇呢個徹底失敗 total loss 嘅覺悟，你就唔好追夢啦。即係我之前係咁諗嘅。但係因為呢個禮拜我哋都幾多分享或者係影後借票啊嗰啲，聽到一啲其實最 touch 到我嘅感動嘅分享係啲觀眾其實。佢哋有好多都放低咗自己曾經好熱愛嘅事，因為基於可能現實妥協唔夠勇敢，或者各種客觀條件，而呢套戲佢哋睇完喚醒翻佢啲嘢，佢哋會覺得好似我想再試下咁樣。呢個係我自己冇 expect 嘅，咁我覺得可能未必真係一定要你就第二日就開始做翻自己想做嘅嘢，但係起碼話俾佢知。你曾經嘅低落或者失落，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即係有追夢同路人，大家都係追夢嘅失敗者或者係幸存者。即係初頭我哋就話，梗係要30歲以上啊，40歲都追夢追到頹晒嘅人睇啦咁樣。原來唔係咯，即係有啲家長佢哋自己睇完之後，佢專登帶小朋友嚟睇多次。佢話見到裏邊屋企人咁支持啲小朋友，佢想話俾小朋友知。鼓勵佢，其實呢個世界係有啲家庭係 support 你嘅，你唔好俾呢個世界話俾你知，就唔係啊！你阿媽一定會話唔好拍電影啦，唔好寫歌詞啦，你乖讀書。佢話唔係嘅，呢個世界係有一啲家庭係會 support 你，而我係
嗰啲媽媽。即係我嗰刻聽到呢個分享，我好感動啊！即係覺得好似大家有一個起碼即係拍咗套戲出嚟，可以鼓勵到一啲親子嘅溝通又好，或者大家去知道呢個世界有唔同面向都好咯，係。第3 part 隔空對談，咁我哋咧已經收集咗一啲學生嘅問題，問你2位啦。第一題，監製你好，有冇擔心過呢種題材係換唔到本嘅咧？換唔到本呢一個題材？唔擔心嘅，因為其實我哋冇回本呢個問題，我哋只係將我哋啲錢變咗我哋中意嘅模樣啫。係啊，無悔嘅，係冇悔嘅，唔通而家講好後悔咩？俾翻套戲啊咁樣係咪？唔係認真啲答啦，我哋其實我覺得個題材係有啲 niche 嘅，但係我哋對於套戲嗰個戲劇性同埋嗰個有趣程度都有啲信心，即係大家只要入場睇咧，我哋都相信會中意套戲。其實我就唔係好擔心嘅，我諗比起佢，因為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自己個人嘅故事。咁然後我就拍到就贏到。係啊，拍咗已經哇好嘢咁樣拍咗啦咁樣咯。咁我又唔會太再諗後面嘅問題。而咧我咁樣突然間呢一刻諗翻起咧，一開始點解我會寫書咧？即係我人生第一次寫書係因為我喺中學圖書館見到咁一本書，我同同學講話，我以為其實係咪每個人人生一定要出一本書？如果唔係你死咗嘅話，邊個知道你存在過？咁我就開始創作啦。咁我覺得我創作對於我嚟講係一個令我留喺世界上嘅一個證據嚟嘅。咁呢套戲我覺得正正就係即係唔好理話，譬如我哋換唔到本或者咩，但係呢套戲喺歷史上，我覺得係有佢價值，因為真係冇人討論過粵語歌詞嘅嘢。咁到我哋可能100年後、200年後呢個世界滅亡咗之後，我唔知啊，即係曾經有一套咁樣嘅存在過，我覺得都好似值得係。咁你依家仲有冇寫歌詞嘅？有機會就會寫啦，即係譬如佢啲劇咁樣，睇下拗唔拗到機會。同埋我哋套戲全部歌詞都係佢寫嘅而家。我記得我睇過一場你借票就係講你做導演就係為咗我可以寫自己，我可以自己填翻詞咁樣。係啊，而家諗翻起，即係譬如我畢業作品，我哋有首歌嘅《先浪潮》，佢推軌嗰條我都寫咗首歌，即係為咗填詞就不擇手段咁樣把握所有機會咯。第二題。導演監製你好，請問你哋下一套電影會拍啲咩題材咧？只可以話個類型方面咧，我哋想做一個比較都唔係復刻嘅，想比較試下用新導演嘅身份去做翻啲以前香港曾經好輝煌年代擅長嘅一啲類型。例如嗰啲千軍萬馬嘅即係徐克電影啦，例如好緊劇力萬鈞嘅王晶嘅賭片啦，係啊，即係一部裡面包含晒啲元素。係啊，想做好多咁樣嘅嘢，係啦，咁就主要係我哋兩個想玩嘅。導演監製喺套戲裏邊有幾多係真實發生過，有幾多係改編咧？幾多真實發生，有幾多係改編？呢個題目成日都好難答，雖然佢出年嘅頻率好高，我都唔知係應該答一個數字定係要講幾多成。其實每一場都有真實嘅事件發生，但係都 drama 咗佢咯，即係或者係改咗啲 set up 咁樣。例如喺阿羅影師喺小巴喊嗰場，的而且確發生過喺小巴喊，但係就冇肥乜喺度咁樣。同埋唔係小巴係城巴，即係呢啲改動咯。即係例如最後Hong Kong Free Rider 係一間公司，但係其實唔係做真實嘅就唔係，係啊，唔係 call 車公司咁樣。填詞 L 都有一個好奇妙嘅 connect，即係睇完呢套戲之後，咁其實導演就係真實嗰個角色，即係你想睇過嗰個角色，咁唔知佢依家點咧？咁佢依家就係咁啦。係啊，依家都係一個填詞人啦。其實佢追夢都算係成功嘅喎。初頭我真係冇呢個概念嘅，直到咧有一次我哋影後分享之後咧導演組啦，我哋第二副導演，佢就喺度分享嘅時候咧，佢講嗰下佢喊，之後佢就講翻起自己點解會喊啊，就係話佢 check DCP，即係我哋完成咗一個戲，然後佢要 check 嗰啲technical 嘅嘢嘅時候咧，佢話佢睇到最後見到字幕全部歌都係我填詞咧，佢忍唔住喊出嚟。即係我冇諗過原來 credit 都有彩蛋，即係純粹真係寫咗邊個做嘅啫嘛。但係對於佢嚟講，佢覺得好感動嘅係覺得我兜咗咁大個圈，但係其實我堅持到
呢一下，即係個咪做咗咯，係咯，即係佢就覺得呢個現實生活嘅我好似係呢個故事嘅延續咁樣咯。